咁係啦，咁啊各位咁啊，我咧就今日就拍條片啦。咁你唔好睇我間房，因為我間房咧俾大家睇下我間房咧，因為咧好咩啦，咁啊好有氣氛嘅係咪啊？即係好有氣氛咁唔同嘅，因為我間房唔係好有氣氛，因為我間房咧開咗啲盞燈，睇下。冇錯，我係開咗嗰盞咧咁樣嘅，即係好似鉛筆嘅嗰盞燈啊。咁今日呢樣嘢唔係重點，今日咧有重點嘅咧就係同大家講下關於河馬與河伯嘅關係。咁河伯咧咁都即係身為一甲之外香港啦，你哋香港如果係有睇緊啲影片嘅香港人，你都知道河伯佢根本基本上就係代表住香港納稅人嘅錢，而香港政府就用河馬。就用香港納稅人嘅錢，香港政府用香港納稅人資去養河馬啦。河馬呢個人，咁佢原本都係唔係好政府嘅公屋跟住有福利跟住咧河伯咧就因為佢家產嗰度，因為佢嗰個家產嗰度因為有450萬，所以河馬就行近河伯身邊，就係咁原因，就係咁簡單。所以呢件事咁樣就引發咗出嚟。咁之後咧。如果大家有睇日更嘅話咧，介紹下日更頻道嘅其中一位主持Locky 咧，跟 Locky 都有長期直播出啲影片短片去講河馬嘅詳情咧。想回顧嗰啲直播短片咧，就敬請期待去睇翻日更頻道係啦。日更 Locky 咁佢都有講嘅。咁我唔係即係插佢下啦，我係欣賞佢講呢個河馬呢個咁樣嘅新聞啫。咁河馬呢個人都仆街嘅，真係嘅。即係佢呢個真係仆街，明明河伯有錢，即係河伯有450萬，佢河馬就覺得河伯有錢，所以行緊埋佢身邊。佢其實都係因為河馬就係因為佢貪錢，所以先至會搞成咁樣。即係你當初就幾時發生咗？係2年前定1年前？好似2024年嘅5月發生。咁河馬呢單嘢就爆出嚟啦，跟住發生咗啦，跟住又上埋東張西望。即係嗰陣時候咧，河馬呢件事點發生就係因為當時上咗東張西望無線 TVB 嘅東張西望，冇錯，就上咗呢個東張西望啦。咁樣咧就河馬呢件事咁樣就出咗嚟啦。咁河馬呢件事究竟發生點樣咧？咁其實咧都有啲嘢去講一講，因為河馬呢件事佢都已經係咩等陣先，我換一個角度去講啦。咁河馬呢件事佢本身都唔係話咁，即係呢個人佢本身都唔係話咁好。咁其實我唔係話佢唔好，但係我覺得河馬佢咧，即係佢係上東張西望，佢係扮可憐扮，即係話佢啲仔女咧，即係河伯㗎，即係河伯啲仔女咧就捲走晒佢啲錢，即係河伯啲錢，搞到佢同河馬咧，即係河伯同河馬咧係冇錢嘅，佢仲要最後係報無線 TVB 嘅東張西望。咁冇辦法啦，咁唯有都係咁樣啦。咁我覺得，喂，你報東張西望啫，咁你屋企有咁多錢啦，話我買咁多啲咩手鐲跟住嗰啲淘袋嗰啲淘寶仲要，唔係即係唔係淘寶，即係嗰啲袋仲係淘寶買翻嚟，100%都係淘寶買翻嚟，都係假貨 A 貨。你冇睇佢嗰啲係嘢啦，我唔再多講啦。佢仲要咧帶埋河伯去大鬧銀行添嘅，即係舊年我記得4月放復節之前，放復節期間都仆街呢樣，即係你話當初叫佢過街老鼠，而家都唔過街咯。而家河馬同河伯離婚，最後就因為嗰個血腥嗰個畫面即係佢哋就互鬧，跟住又話咩，跟住話咩河馬又話咩要即係去中國大陸，即係去大陸翻佢自己家鄉咁樣，翻返去中國即係大陸嗰邊啦，即係翻去自己家鄉咁最後發生呢單血案咯，最後咪離婚咯，就係咁咯。咁所以咧因為我驚冇聲，所以我手機敗緊翻，咁所以咧，我覺得河馬同河伯嘅關係都已經到此為止，已經結束㗎，已經完㗎啦，已經係冇㗎啦。即係我覺得仲有嘅話咧，我就覺得都冇咩嘢啦，都乖到咁啦。講住咁多先啦。下一個我哋影片會講嘅咧就係流馬車，敬請期待。